Welcome back to CFCR 19.5 FM。而家嘅時間係咧9:33，3月22號啦。咁咧接下嚟嘅30分鐘咧，對你嚟講，我相信咧係非常之重要啊，因為咧我會咧係同大家咧係講一啲關於每一日咧可以用嘅實用而簡單嘅小技巧啦，幫助你咧喺日常生活之中咧係獲得新嘅思維嘅方法，每日進步1分鐘，讓你嘅生活更加順利，活出真正嘅自己啊！咁今日我咧就主要咧想同大家講咧，喺過往咧嗰段嘅嗰幾個星期咧，我哋都好集中啦去講咧點樣去愛自己啦，點樣去咧揾到咧係你同你身邊嘅你嘅父母啦，你嘅伴侶啦，佢哋咧愛嘅語言啦，係咪啊？咁你先可以咧係去愛大家嘅。今日咧我哋咧係去講咧另外一個嘅題目啦。咁呢個題目係啲乜嘢咧？呢個題目咧係關於咧，雖然咧我哋係一個嘅事業嘅女性啦。咁喺事業女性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咧好難去平衡咧我哋嘅事業同家庭啦，係咪啊？縱然咧，你可能同我講，我係一個家庭主婦嚟嘅啫，我冇自己嘅事業。其實經營一個家咧，係比經營一個事業，我相信會係唔同情況嘅難啦，係咪啊？你要識得點樣去同你子女溝通啦，你又要咧係識得點樣去煮一啲有營養嘅食物咧，係去俾你嘅家人啦。你咧又要咧係好多嘅策略性嘅技巧，策略性咧就係譬如可能你啲小朋友唔中意食蔬菜嘅，你嘅小朋友唔中意做功課嘅，你啲小朋友唔中意讀書嘅，唔中意睇書嘅，只係中意玩遊戲機嘅，你又要好有策略性咁樣樣咧，係點樣令到佢咧係去將呢一個嘅行為去改變啦，係咪啊？其實你有冇諗過咧？就算你係一個家庭嘅主婦咧，你都係經營緊一個事業噶，你係經營緊你嘅家，你係經營緊咧一個未來嘅棟梁啦，你嘅小朋友啦，社會嘅棟梁啦，點樣咧係去貢獻呢個社會啦，成為一個咧係一個好嘅人啦，係嘛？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事業噶。咁所以咧，如果你係一個家庭嘅主婦啦，咁你唔好咧睇小你自己嘅，因為其實你嘅工作都係真係好辛苦嘅。今日咧我哋咧會講啦。其實點解咧？好多時候咧，一啲嘅女性咧，會覺得咧自己成日都做得唔夠好啦。就算咧，其實喺工作上邊咧，已經係好高位置啦，或者咧，喺工作上面好努力啦，但係翻到屋企嘅時候，仍然覺得有種咧係虧欠啊吓。嗰個虧欠嘅感覺咧，係佢哋會覺得將個時間咧係放喺個家人身上好少啦，又擔心如果放得多啲嘅時間喺個家庭上邊嘅時候咧，老細會點睇佢咧？老細會唔會覺得佢咧係一個冇一個衝勁嘅人啦？其實好多時候女性咧會帶住咗呢一啲嘅心態咧，係翻到屋企啦。可能男士咧就會覺得男士當然都會有好多咧，都係即係好重視家庭噶，係咪啊？但係佢哋咧會成日都會講一句嘅，我屋企有一個好好嘅老婆，所以咧佢俾咗好多讓我可以好安心咁樣喺個工作上邊拼搏啦。咁反到嚟咧，到女性嘅時候咧。女性可能咧會講出呢啲說話嘅比率咧係比男性會少啦，係嘛？好多時候女性咧都要係屋企啦、煮飯啦，跟住之後湊細路啦。咁佢哋成日都會覺得咧如果佢哋係專翻住佢喺佢嘅事業裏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忽略咗個家庭。但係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其實我哋呢一個都係一個思想嘅問題嘅。一嚟啦，
我哋究竟付出嘅呢一樣嘅東西咧，我哋唔係計數學啦吓，我哋冇話到係我為家庭付出10分，然後我對事業付出可能7分或者幾多分，呢個係冇分數嘅比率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成日覺得自己咧係做得唔夠好啦吓，咁你就會令到自己好大壓力同埋好攰啦。咁我哋咧先去第一部分先吓，我哋先去第一部分咧去理解一下咧。你認為，不如我問下你哋先啦，你認為點解咧好多時候女性咧會覺得咧好難咧係揾到平衡，又或者咧女性咧好難咧係揾到自己嘅me time 咧吓？你認為係咩原因呢？不如而家咧，我俾少少時間你去寫低你認為嘅原因啦。好啦，請你翻返嚟啦。咁你寫咗係咩原因呢？你認為點解好多時候都係女性會覺得好難揾到平衡呢？主要啦，第一樣嘢就係社會嘅期待同傳統嘅角色啦。嗱，大家咧諗下喎。喺好早以前啦，即係仲係原始人時代啦。你就算去一啲博物館啦，你會睇到一啲嘅原始人嘅圖像啦，你都會見到咧，大約都係男性咧會出去打獵啦，會出去咧係去尋找食物啦嚇。而女性咧好多時候咧，佢喺嗰個古代嘅時候嗰啲嘅圖像咧，都會係咧，佢喺屋企啦，佢會係縫製衣服啦。照顧小朋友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嘅傳統，而亦都係因為咁樣樣咧，好多時候咧女性咧，我哋所承傳落嚟嘅一啲嘅性格上邊咧，女性咧都會係比較咧係重視家庭啦，照顧一個照顧嘅角色啦，呢啲咧就係傳統嘅角色啦。如果咧你生活喺譬如亞洲啦，或者係中國啦，又或者係可能印度啦，仲有其他啦吓，當然唔係一定啦。佢哋對於咧傳統嘅女性咧係會覺得佢哋係照顧家庭先嘅，照顧家庭咧係佢哋嘅首要嘅工作嚟先嘅。咁所以咧令到咧好多人咧定義咗咧。一路以嚟咧，我哋會點樣去評價一個女性係好唔好咧？呢個係咪一個好嘅女朋友？呢個係咪一個好嘅老婆咧？我哋會睇佢係，佢識唔識得去照顧人啦？我病咗嘅時候，例如你諗下，如果你作為一個男士你會揀呢個人作為你嘅老婆，會揀呢個作為你嘅女朋友，你會睇乜嘢？你會睇嘅就係，我咧有一次我記得我唔開心嘅時候咧，我個老婆咧，佢會好溫柔咁樣樣咧，係同我傾偈啦。而當我病嘅時候，佢又會煮嘢食俾我啦。我生日或者咩時候慶祝嘅時候，佢又會買到一份咧係我最中意嘅禮物啦。所以咧，我覺得咧佢係一個好老婆，係一個好女朋友。但係咧好多時候我哋唔會話揀呢個女朋友係乜嘢，因為佢咧話事業有成啦，佢咧已經係擁有咧係自己嘅可能係20幾歲就已經擁有咗自己嘅一個嘅房屋啦，或者係好獨立啦。好多時候我哋可能揀男性揀伴侶嘅時候就唔會睇呢啲嘢。咁因為係咁樣，
而作為女性，佢亦都會知道，作為一個好嘅女朋友嘅時候，我就係要乖啦，我係要識得煮嘢食啦，或者係識得去做好多係媽媽嘅角色嘅嘢。所以你睇下呢個就係社會嘅期待同埋傳統嘅角色，係令到我哋咧係成為咁樣嘅。但係我哋要今日，我希望透過呢個節目咧，係讓你咧係可以咧去睇到一點咧，就係呢個係咪100%？我哋成日講啦，喺我6步顯化裏邊嘅時候啦，聆聽我哋嘅有限思想啦嘅其中一樣嘢，最重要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呢啲嘅世俗嘅觀念啦，係唔係100% 正確咧？反個轉頭嚟講啦，係唔係你揀一個嘅你係咪所有嘅男士都係只係會注重事業咧？佢唔注重家庭咧？唔係嘅。係咪所有嘅女性一定要係識得煮飯，或者識得做家庭細務，識得縫紉衣服呢個先至為好老婆呢？如果佢係一個獨立嘅女仔，佢係一個好有事業心，好專注嘅，喺工作上面好有魅力嘅，佢都可以係一個好嘅老婆，係咪啊？所以你諗下你自己作為女性嘅時候，你去諗下呢啲社會嘅期待係唔係正確嘅呢？唔係嘅話，係咪可以由你去開始去話俾人哋聽？話哪怕唔係全世界嘅人，但係可能由你呢一刻開始，係話俾你身邊嘅朋友知道，女性其實係可以呢，係咁樣噶。咁第二點呢，點解呢？係一啲嘅女性呢，會喺事業同家庭上邊會覺得好難揾到平衡呢？好多時候呢，我哋係完美主義者啦。呢個呢，對我嚟講呢，其實每個人都有一樣嘢係完美主義者噶。你唔好一聽到呢一句就話我冇噶，我所有嘢都求其嘅。我媽成日都話我衣着求其嘅，我同事成日都話我，上司都話我做嘢可唔可以小心啲啊？做嘢可唔可以諗多一步啊？你睇下我個人生唔係完美主義者噶，呢一點唔關我事。其實唔係噶，每個人呢都有一點呢係完美主義，而嗰一點係乜嘢呢？嗰一點就係你重視嘅嘢，例如。對我嚟講呢，我重視嘅係乜嘢呢？我好重視自己呢個衣着打扮啦，亦都係因為咁啦，所以我衣着嘅品味呢係有嘅，亦都係經常性會俾人哋去讚美啦。咁點解我會例如點樣表示我係喺呢一點上面我要完美呢？其實完美呢個字呢，亦都係。需要大家去改變，冇嘢係完美嘅，因為喺你眼中你覺得呢樣嘢好靚，但係喺人哋嘅眼中佢根本就唔中意紅色嘅，所以佢見到今日你着咗紅色，佢就覺得你唔靚咯。咁既然係咁嘅時候，你等同於你最唔中意可能係黃色，咁嗰個朋友今日着咗黃色，佢不嬲你都覺得佢好靚嘅，當佢着其他顏色嘅時候，但係着咗黃色嘅時候，你就覺得佢唔靚嘅時候。咁呢啲你諗下，你自己對別人嘅觀念，你都可以睇法，你都可以咁樣因為顏色嘅改變而有所不同。所以點解你咁要重視人哋對你嘅評價呢？我哋好多時候呢，每一個人對你嘅評語評價呢，都係一個好嘅機會，讓你呢係去更深入去了解你自己咯。你可以。調翻轉頭，當有人同你講，你今日着咗黃色唔係好靚，你可以問佢點解啊？點解你覺得我黃色唔靚？因為你嘅膚色咧已經係比較黃，再加上呢件黃咧就令到你好似好攰啊，好唔舒服咁樣感覺咯。好合理喎，咁你咪有個警覺咯。呢個咪就係個學習咯。所以我哋點樣去呢個節目亦都係一個目的咧，就係想大家咧。係學識咧，特別係我哋
因為我喺嚟加拿大之前咧，我自己生活過喺台灣啦。我係之前而家咧，我哋都係信奉佛教嘅咁我有幸咧喺星雲大師咧係在生之年咧，我都去咗咧係佛光山啦台灣嘅佛光山啦，我喺裏邊咧係做過7日嘅禪修啦亦都親自見過呢個星雲大師老人家啦。我好記得咧，佢講過一句說話啦。每一個人咧，嚟到你嘅身邊咧，佢所傳達嘅，同你講嘅任何一樣嘢咧，都其實係俾一個機會你咧，係去更加了解你自己嘅。我哋應該要咧係專注喺自己上邊，唔需要太過介懷咧，係人哋咧係講啲乜嘢嘅，因為佢只係表達咗佢嘅睇法。而佢嘅睇法，亦都承襲住佢由細個到而家佢所人生嘅經歷。我哋要學嘅係包容啦，同尊重亦都感恩佢咁大膽係去話俾你聽。咁仲有一點啦，點解女性咧係咁難夠喺事業同家庭上面攞到平衡咧？好多時候咧，佢哋係冇法放下嗰個掌控感啊！呢個咧係喺顯化教學上邊，我有好多學生喺呢個第5步叫做放下呢一個步驟上邊咧，佢做唔到嘅。其實你諗下一樣嘢，好多時候，譬如可能我近排有個朋友同我講啦，佢好想咧專注去發展佢嘅事業。但係佢而家有一份呢係朝9晚5嘅工，將佢最黃金、最有精力嘅時間係用咗喺呢一個嘅全職工作上邊。佢要發展佢嘅事業，只可以等放咗工之後啦，或者星期6日啦。佢覺得好攰，佢好掙扎，佢覺得我係咪應該要辭咗呢份工？我係咪應該要點？我係咪應該要點？但我同佢講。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完全係，既然如果你係信奉宇宙啦，或者信奉你嘅神啦，你唔係成日都講一句嘅咩？成日你都會講，我嘅神啦，我嘅宇宙，你知道我邊一個嘅事情，邊一個情況，邊一件嘅事嘅發生，對我係最有利嘅。亦都最適合我嘅，所以我完全信靠你嘅安排，因為我知道宇宙或者神，你會係引領我去最好嘅地方嘛。你成日都講呢一句嘅噃，但係點解你仲要喺度問我究竟做唔做呢份工好呢？我究竟要點樣好呢？咁你無形上你其實係矛盾緊嘅噃。你一方面覺得有你嘅宇宙或者你嘅神其實係會有一個安排俾你嘅時候，但係你自己又停咗喺呢一度，然後喺度諗用我自己嘅方，用你自己有限嘅智慧同有限嘅思想層面上邊去諗一個解決嘅方法。愛因斯坦成日講過，你要解決一個問題嘅時候，唔係喺你而家有嘅呢一個嘅思想層面上邊噶，你係要跳出去噶。咁邊個能夠幫你跳出去？就係你所信奉嘅神同埋宇宙咯。所以我教我呢個朋友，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活好你嘅當天，你嘅現在。你今日你需要完成嘅某一啲嘅安排，去發展你嘅事業嘅你就去做。聽日可能根本就唔需要你去決定，可能你個老闆或者可能你個公司就同你講，我哋咧而家重整架構啦，我哋而家唔需要呢個位啦。佢係令到你可以喺想象唔到嘅方法，喺個個嘅人物嘅關係上邊，然後將你所想要嘅事情嚟到你身邊嘅。呢個亦都係喺我去學習佛法上邊法句經呢度，我都想同大家講啦。如果咧大家想去了解一啲嘅佛學上邊啦，你可以去咧從
法句經啦上邊咧係去學習啦。咁你可以去 YouTube 咧睇咧係顯傑法師嘅法句經啦嚇。嗱，我都喺呢度賣少少廣告啊。咁因為我覺得佢講得係好好嘅嚇，佢係寶林寺嗰邊嘅。佢講咗一樣嘢好好嘅。佢講咗一樣嘢就係話，你只能夠活好你今日嘅你。你係要為未來作好準備，但你嘅作好準備唔係你嘅你係要作好準備嘅係喺你思維上邊，你要準備好一切好嘅事情就係來臨，而你要有強大嘅信念啊，同埋咧勇氣啦，係走朝住呢個方向走嘅。好啦，咁咧話時間已經嚟到咧9:54啦。我知道咧今日咧可能咧講咗好多嘅內容咧，令到你咧都係好多知識咧係好多嘅信息咧係接收，係咪？咁不如咁啦，而家咧我咧就會咧俾一啲嘅時間大家啦，俾一啲時間大家做呢個小練習，好冇？咁咧我想你咧大家咧而家準備一張紙同埋筆。寫低咧一樣嘢，寫低一樣嘢咧，係今個星期你就住我頭先所講一個社會期待同傳統角色啦，完美主義心態啦，無法放下掌控感啦。喺呢3點上邊，你覺得自己可以喺由呢一個星期咧，喺邊一點咧上邊咧，你可以咧係去進步，或者係去反思自己呢？好，而家咧我會播放音樂俾你，你可以自己去寫低，去反思下。好啦，請你翻嚟啦。唔知你咧寫低咗咧邊一樣嘢咧？你今個星期啦，你想去專注去研究或者去改變嘅咧？喺臨完結之前啦，我想咧同大家咧重溫一下啦。我哋今日咧主要咧係講咗啦，其實點解女性啦喺工作同埋事業上邊好難揾到嘅平衡啦？咁好多原因咧都係頭先所講嘅，就係太過完美主義者啦，社會嘅期待佢哋啦，同埋咧係無法放下掌控感嘅。咁喺下星期咧，
下星期我會再講咧，話俾大家聽啦，邊3個嘅關鍵策略咧，係可以幫到咧，係你啦，係去改善咧，係將個事業同家庭嗰個嘅平衡咧，係做到更好嘅。咁咧，我期待咧喺下星期同一時間9點半 Saskatoon 嘅時間，CFCR 19.5 FM。我哋再見面啦。咁大家如果咧你係會識聽英文嘅話咧，咁你可以喺9點鐘咧就已經咧係嚟到 CFCR 19.5 FM 啦。因為有我同埋我嘅朋友 Chantalin 咧，我哋一齊咧會主持咧係喺英文上面咧係講我哋嘅節目啦。咁啊，亦都係啦。咁如果你係 Saskatoon 喺當地呢一度嘅朋友咧，喺4月1號咧，我哋咧會有一個咧係我哋嘅 Wings of Women 啦，會係開幕啦。咁我哋咧誠意邀請你咧嘅參加嘅。咁啊，現場嚟到我哋嘅開幕典禮啦。咁如果咧你想係更加了解我哋嘅動向咧，你可以去wingsofwomen.ca 啦，又或者咧係可以咧係去我嘅網站啦 elevatewell101.com， 咁你就可以咧睇到我哋咧最新嘅消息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咧就再見大家啦，拜拜。